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陳邦，今日就會講埋屬猴、屬雞同埋屬狗佢哋喺蛇年裏邊嘅運程嘅。麻煩用翻我哋最熱烈嘅掌聲，有歡呼聲，有請我哋今日主角邦邦師傅陳定邦師傅。你自己都可以做玄學家噶啦，O 唔 OK 啊？即係聽完今堂咧，你可以做一個預言家、玄學家。三元九運，我會舉辦2025最強增運慈善講座，內容包括2025年催官催財風水陣、奇門遁甲運程全面睇、招人緣旺桃花秘技，同埋教你減壓呼吸法。活動扣除開支將會全數捐作慈善用途。現場嘅參加者仲可以獲得由高增加持嘅如意扣1個。即刻掃畫面上邊嘅 QR code 登記啦。咁我首先講下屬猴先啦。屬猴都係今年嘅主角之一嚟嘅。因為蛇年裏邊咧，蛇同猴咧係一種好特別、好微妙嘅關係。咁其實咧有好多人咧就話：喂，我今年屬猴喎，聽落去好似有咩犯太歲喎咁樣。咁我首先解釋下點解要犯太歲先。咁其實猴同埋蛇咧，主要我哋去嘅嘢其實反而唔係犯太歲，反而係六合。因為猴同蛇係六合，但係合得嚟之餘，佢又係刑又係破。咁所以咧，刑太歲同破太歲同六合太歲全部同一時間發生。但係你知啦，人咧就即係中意 market 一啲比較負面啲嘅嘢，但係我就正正咧就係會話俾大家聽，六合嘅力量係會大過破太歲同埋刑太歲嘅。咁即係合得嚟會有少少麻煩咁解啫。即係你知啦，有時兩公婆即係好似蛇同猴呢兩公婆，人都會啦，你唔會兩公婆全部夾晒噶嘛。即係可能咧，你同你老婆有好多唔同嘅喜好，即係鬧交都會鬧下，但係其實平時間都係會相處得好好嘅。咁所以冇話過100% 一定會夾嘅。咁玄學裏邊其實係存在好多嘅種種矛盾，就可以話唔係話單一樣嘢就一定係好，即係好到盡或者叫差到盡。有時候會有啲矛盾點。但係如果你問我嘅話，通常我哋喺風水上邊咧，奇門遁甲啊，或者係用唔同嘅方法去改運啦，就或者叫佈局咧。其實我哋好多時正一啲唔好嘅嘢，我哋用合嘅力量去化解嘅。咁所以點解話合嘅力量係一定大過又係刑啦同埋破啦？咁其實亦都係教大家一招啦，沖怕合，合怕沖啦，即係類似係有啲咁嘅嘢。不過呢個我哋下次先再講。咁講嚟講去咧就係話，所以屬猴咧我都會以係六合為主，跟住然之後咧刑同破少少嘅影響。咁如果你真係驚嘅話，你都可以去攝太歲，即係你當自己好似犯太歲咁處理啦嚇。但係我真係覺得咧唔需要太驚嘅。OK， 咁講嚟講去啦嚇，太陰星同埋天月星。咁呢兩粒係好嘅星嚟嘅。咁太陰星咧就係人眷顧啦，可能係暗中有人幫忙。尤其是咧今年嗰啲貴人咧係多嘅，即係如果你係女性嘅話咧，今年你會發覺哇好多貴人，即係好多人會好中意你，覺得你好有魅力。咁可能咧有好多人咧聽完你嘅願景啊，你嘅願望，你想做啲乜嘢嘢，然之後佢哋好 buy 你嘅願景，哇！即係佢覺得哇好正喎，我都想試下參與一下喎咁樣。咁所以多啲去講下自己嘅願望俾人聽下，即係多啲去講下俾人聽啊！我今年我嘅願望啊，即係或者我嘅願景啊，我嘅鋪排，我今年想 achieve 到啲乜嘢嘢，咁即管講下俾人聽，分享下，咁你先遇到你嘅貴人。咁太陰星咧，亦都係到會係護蔭啦，即係好似咧有啲乜嘢嘢咧，就係好似會大難不死啊，即係甚至乎係會過到關啊咁樣嘅。天月星咧，其實咧就到好似天月貴人咁解，咁所以咧就最大嗰粒貴人星咧，其實就已經喺你嗰度啦。所以屬猴嗰啲人咧，今年係好多幫手咯，你可以話，即係好多人係會願意幫你。所以有啲乜嘢咧，就唔好係自己頂啦，即係唔好自己撐啦。有啲乜嘢嘢唔明解決唔到，即管去問人啊，你可以幫我解決啊，或者叫人哋去幫。咁應該咧，好多人都會願意去幫你。咁天月亦都係代表係可以係媒人嘅，即係所以單身嘅人咧，咁佢可以係透過一啲媒人啦、platform 啦、中介人啦、朋友啦，你話俾佢聽，喂，我想拍拖，跟住叫人哋去介紹俾你識。咁其實佢哋嘅夫妻宮啦，即係你話屬猴嘅人，佢哋嘅夫妻宮今年就桃花極之旺盛，咁所以咧就桃花滿滿，尤其是女士啊，即係猴女咧，今年嘅桃花真係多，但係就又係驚你太多嘅時候，選擇困難症啫。咁去多啲飯局啊，即係約人哋去食飯啊，呢啲係完全係可以 boost up 到你嘅桃花，即係增加你嘅桃花運嘅。咁當然佢都係有刑太歲同埋破太歲，是非咧就都係會有噶啦。所以就有啲乜嘢嘢，尤其是感情瓜葛嘅嘢咧，簡單啲會好啲，即係盡量咧就唔好牽涉太多啲男男女女嘅關係。咁同埋就孤神咧係可以有啲影響，即係感情嘅。咁即係由桃花旺，但係又孤神，咁即係點咧？你桃花已經 ready 咗喺度，但係你選擇唔出街，即係人約你咧，可能你會覺得好攰啊，唔想出去，咁可能會咁嘅。咁所以咧，孤神星係一種 lifestyle 嚟嘅，即係一種叫做你唔中意出街，宅女宅男，咁所以但係桃花已經具備咗喺度，所以你今年你要出去攞，即係主動少少。同埋孤神星咧就係
有伴侶嘅人咧，可能係會比較悶啲，即係會有種叫孤獨感。你會同你嘅另一半咧，好似冇乜嘢講，即係好悶。咁我會建議咧，有另一半嘅人你要多啲溝通，即係可能做一啲咩共同興趣咧會好啲嘅。咁所以就反而咧，單身嘅人係會旺啲咯，即係已經有伴侶嗰啲，又係小心桃花啦，同埋就係溝通一定要專注下，即係聽下你另一半有啲乜嘢表達俾你聽。咁至於咧就係財運方面啦，其實我覺得咧好多嘅貴人財啦，即係有啲乜嘢機會咧，你要意識得到，可能人哋係帶緊機會俾你去賺錢。即係做生意嘅人咧，今年係因為有貴人嘅相助啦，可能會得到一啲額外嘅賺錢啊，或者工作機會。咁如果你係要揾工嘅話，咁今年都係要透過一啲 agency 啦，即係或者一啲中介公司啦，即係或者一啲 HR 嘅公司啦，去幫你揾工，你嘅機會率係又係會大好多。咁喺嗰個事業運啦，咁我覺得屬猴嘅人今年嘅事業運都係非常之唔錯。咁就所以咧，你如果你問我咧，即係我覺得今年唔算太多負面影響啫，即係有少少口是是非嘅。咁但係整體嚟講，財運同埋工作運咧都係好唔錯。工作運啦又容易係會有啲叫大啲嘅發展啦。咁所以做生意人咧係好過即係嗰個叫打工嘅人嘅。咁另外咧就可能搬屋嘅機率都係會比較多。咁就如果你想搬屋嘅話，咁今年完全可以嘅。咁喺身體方面咧就都係要注意少少，可能會肥咯，即係可能飯局太多啦，即係食得太飽啦，咁容易肥嘅。吉祥嘅顏色咧就係可能係孔雀藍啦、玫瑰紫啦、金黃色啦。吉祥數字咧2、4、6、7呢啲會比較啱你用嘅。咁下一個就係到屬雞。屬雞嘅人咧，今年佢就喺蛇年裏邊啦，3合太歲嚟嘅。咁3合太歲就多數都唔會差到去邊嘅，因為你同個太歲係即係 friend 嘛。咁蛇啦、雞啦、牛啦，咁呢3個就叫3合。咁再加埋呢個屬猴咧，猴就唔係3合，佢叫6合。咁所以呢啲凡係合嘅生肖就會比較同太歲夾得嚟，就好似受到呢個太歲眷顧咁樣，就比較好運連連啲啊。咁屬雞究竟係咪真係咁好運咧？咁我哋即刻睇下啦。有3台啦，就即係匯合到3台8座咧。咁多數都係主升職加人工嘅，咁所以就如果在職人士，咁屬雞嘅人咧，今年容易升職加人工啦，有將星排除萬難啦，就亦都可以係凸顯到自己嘅領導地位啦。不過比較煩啲咧，就係嗰個叫五鬼同埋官符啫。五鬼官符就容易捲入一啲叫官非是非。咁所以咧就小心咧，今年咧係容易有啲咩官非是非。咁切記咧就唔好話去賭錢，即係如果去賭錢嘅話咧，就有如五鬼纏身咧，就好似唔知點解咧，就越賭越大咁樣都唔出奇嘅。咁所以咧就屬雞啲人咧，今年咧就盡量咧唔好牽涉咁多一啲法律嘅嘢裏邊，即係例如可能係幫人出頭啊，幫人哋做擔保啊，亂咁簽嘢啊，呢啲係特別要小心啲嘅。咁就亦都要注意一下咧，就係如果本身已經係即係有少少叫告緊人啊，就或者俾人告咧，咁今年可能都係要去處理，咁亦都有可能喺今年嗰啲咩官非是非得以解決都唔出奇嘅，即係我哋向好嗰方面去望。咁至於有冇啲幫手啦，即係有冇嗰啲咩貴人咧？咁3合咧，其實佢就唔係叫貴人，但係起碼3合咧，類似有個太歲嘅加持，好多嘢都係比較都算係順利，同埋容易有朋友幫噶。咁可以去海外拓展你嘅市場啦，即係譬如可能因為今年屬雞嗰啲遷移宮咧都幾旺嘅，有粒6啦，6真係代表機會，代表錢。咁嗰粒6喺遷移宮嗰度，咁所以就離開出生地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同外國人去打交道啦，買外國貨俾本地人啊，買本地貨俾外國人啦，呢啲全部都得嘅。咁所以網上生意啦，就係網上生意呢啲全部都 OK 啦。咁又係會比較有利於一啲叫創作性嘅行業嘅。即係例如可能係做自媒體啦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做拍片啊、YouTuber 啊，或者甚至乎係做一啲叫做design 啊，呢啲全部都係比較有利啲。不過身體方面咧，就佢其實粒病符星，即係其實屬雞啲人咧，今年特別多小病小痛，咁所以就要注意下，可能係咩傷風感冒啊，總要休息特別多，即係休息得好啲咁就 OK 啦。咁我就會忌呢個探病問喪啦，咁而去多啲飲宴啦，咁去增加呢個正能量啦。咁其實就吉星加持，我覺得今年都冇咩太多嘢要去擔心嘅啫。咁所以就係嗰個破碎官符呢啲星。咁如果你真係想化解呢個官非是非咧，你可以手戴黑曜石去戴喺右手，或者就係龍龜。龍龜就係化是非嘅。咁我哋會分多一集啦，就係講下龍龜究竟點樣去放，或者係放邊個方位去化是非嘅。咁呢個係同九宮飛星有關嘅。好，咁我哋嘅吉祥顏色啦，就係紅啦、橙啦同埋黃啦。吉祥數字就係2、3、6、7、8、9。
我2025年蛇年運程書已經推出咗啦，入邊除咗有12生肖蛇年運勢大預測，仲有9宮飛星增運法同埋奇門風水實戰教室等等嘅。經網上訂購嘅朋友咧，仲會附送一張由高僧大德加持嘅文殊菩薩卡一張添，快啲 click 入去留言條 link 訂購啦！到屬狗嘅人，屬狗嘅人喺蛇年裏邊嘅運程就，我會覺得係一般般啦，你可以話，即係好壞半參啦。咁屬狗啱啱經歷過呢個龍年嘅沖太歲，咁即係好動盪完啦。咁今年其實就可以唞下氣咁啦，即係終於好似好翻好多啦。咁其實屬狗啲人咧，佢哋今年就有個叫小耗星，小耗星就係代表係好多小財要破，即係有時唔知使咗去邊啊，即係可能食餐飯又使一千幾百。咁跟住之後，可能又唔知買啲乜嘢啊，送禮俾人啊，即係好多啲咁嘅小費咧要使嘅。因為小耗咧就唔同大耗，大耗就真係大嘅使費破財，小耗咧都係小型嘅破財。咁所以如果投資啦、理財方面咧要做得好少少，即係有時你會唔知用咗去邊，或者真係有投資嗰啲人咧，佢即係其實今年都有啲投資運，但係可能你會 keep track 唔到。原來喺嗰度輸咗啲咩手續費啊，就或者唔知呢度咧又輸咗唔知啲乜費啊，嗰啲隱形嘅費用咧，可能你睇唔到嘅。咁嗰啲你自己要小心。咁有板安啦，其實板安星咧都可以代表升職加人工嘅。咁同埋就係有呢個上司去照住你。咁都可以有啲新嘅突破嘅。咁唐符啦、月德啦呢啲全部都係一啲好嘅星。咁所以其實吉星高照嘅都算係。咁即係只不過有少少嗰啲咩小耗啊、死符啊啲咁嘅星。咁呢啲星，我覺得咧對你嚟講又唔算話有太大影響，即係整體嚟講，我覺得係平平中上咁啦嚇個運勢。紅鸞星動，咁咩叫紅鸞星咧？紅鸞星咧就係代表係喜慶嘢。咁多數咧紅鸞、天喜呢兩粒喜慶星有咩分別咧？天喜就係進人口，即係會比較係生仔嗰方面嘅。咁紅鸞咧就係類似婚戀啦，即係例如結婚，即係可能係談戀愛或者遇上你嘅所謂真命天子，即係類似呢啲。咁所以屬狗嘅人今年紅鸞星動，有望咧就係可以遇到你嘅即係另一半。我唔想講真命天子 ，OK，因為呢個範圍咧好廣闊嘅，即係個人真命天子個 definition 都唔係好同嘅。但係紅鸞星就係嗰一年你會比較即係今年啦，你會比較想拍拖，或者你遇到個對象，你覺得可以同佢拍拖，即係或者甚至乎紅鸞星咧就係唔知點解你有種感覺好似一見如故，你覺得係好啱，好想去戀愛，亦都咁啱你遇到個人，亦都好想同你戀愛。咁所以呢啲就係叫紅鸞星。咁如果已經有另一半嘅，你想結婚嘅，咁今年呢啲位啱嘅，即係 OK 嘅，即係正就係紅鸞星動咯。咁所以就可以談婚論嫁嘅。咁生仔得唔得咧？當然亦都可以啦。咁如果你更加想催旺呢個紅鸞星咧，咁不過都可以講少少俾你聽嘅。就喺今年嘅正東邊放9支紫色嘅花。咁喜慶星即係今年流年飛星嘅喜慶星，亦都係呢個九紫位啦。九紫位就亦都係正東邊，正東邊又加埋你今年紅鸞星動，喂掂晒 OK。咁單身嘅人咧就有望遇到一啲較好嘅另一半啦。又係最忌咧就係懶啫嘛，同埋叫人介紹俾你識。咁喺嗰個事業運咧就係多是非嘅，不過就升職加人工係有望嘅。同埋做生意嘅人咧，咁其實咧都係要注意少少，即係是非非嘅嘢，尤其是文件問題啊，即係嗰啲要小心啲，即係簽 contract 嗰啲小心啲。咁同埋咧就係可以賺到外國嘅錢咧，又係可以賺到外國錢啦。咁太陽星。又是做網上生意啊、media 啊、媒體啊，即係或者甚至乎可能係有少少，即係總之經營網上生意嘅，咁今年都係會比較旺啲。咁同埋係男人啦，做飲食嘅都會 OK，即係屬狗嘅做飲食嘅都會 OK。咁同埋就人緣方面咧，我覺得算唔錯嘅，只不過係要少少注意下，又係容易被利器所傷。咁40歲以上嘅人啦，即係男女都好，因為紅鸞星咧都可以代表血光之災，咁所以40歲。即係其實平時我哋講45歲以上嘅，即不過我哋保守啲啦。40歲以上嘅就係要注意下血光之災。咁吉祥顏色藍啊、灰啊、白啊。吉祥數字咧就係4、8同埋9嘅。如果想睇埋其他生肖運程嘅話，記得要睇埋下一集啦。拜拜。中意呢條片嘅記得要 like、share 同埋 subscribe，仲要撳埋個啷啷，一有新片嘅時候就會通知你噶啦。